水人燈下呢一集咧，請嚟嘅嘉賓咧，咁我識咗都好多年啦，邵音音。咁就你好，有啲緊張，因為今日係第一集啊，係我哋開台第一個節目，亦都第一次錄音同埋錄影，想試下個效果。多謝音姐俾我實習先。咁呢個老友記啦，可以叫老友記啦嚇。咁我講嗰個感覺，初初我識佢，我好驚你嘅。係認識我都驚我嘅喎。係啊，佢好酷，好講可以用串嚟形容你㗎個外表。我係好串嘅喎。係啊，咁但係咧，但係熟落咗之後咧，原來唔係。咁有好多時候我喺出邊聽到啲訪問有陣時咧，你會講翻原來音姐咧，佢好驚俾人傷害，成日都話好驚俾人傷害，所以咧我就盡量保護自己。咁啊有可能咁嘅緣故咧，永遠俾人感覺就好似好酷，好難接近咁，會唔會咧？你講就好似係咯，但係因為我自己係我自己，所以我唔係好覺咯。咁係咯，佢哋好多次訪問啊，官恩娜啊，訪問好多個都話：哎呀，初初唔識佢嗰陣見到佢個樣好驚㗎，好酷㗎，咁同你一樣。咁其實我都幾酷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中意嘅朋友我會好好咯，所以呢啲可能都係我嘅性格咯。但係熟咗好好嘅，原來咧，我後尾發現音之後有個優點，原來佢好細心。佢雖然唔出聲，平時好少嘢講，但係佢觀察力好高。例如佢會睇到咧，佢身邊嘅朋友咧欠缺啲乜嘢啊，或者嗰段時間，咦有啲唔開心喎，佢完全好似好了解對方，佢好細心嘅。其實你呢點係，我覺得係我強過人哋嘅，我覺得係。咁啦嗱，音姐我都知你接受過好多訪問，講過你以前喺台灣工作，甚至乎喺邵氏嗰段時間。咁我想換個另一個角度，想同你傾偈，就唔想講以前啦，講將來。我知咧你攞咗2次金像獎嘅最佳女配角啦，我相信呢2個獎唔多唔少都會影響到你未來嘅發展或者個心態，會唔會咧？影響非常大啦，因為第一。電影嘅嘢咧，即係雖然話係一個工業啊，一個好特別嘅藝術事業啦，但係多數啲人咧，尤其喺香港咧，就係比較重視年輕化嘅，偶像化嘅。咁第一，我離年輕好遠啦，離偶像都好耐㗎啦，都冇做偶像好耐㗎啦。實力啊嘛，而家。咁係咯，所以初呢個野良犬做個惡婆婆可以入咗最後嘅5個提名咧，我已經覺得係我一生人最大嘅光榮嘅。咁所以諗到咧就覺得哇，天真係俾一個好好嘅禮物我夠㗎啦咁。咁就係俾人認定咗我係電影界入邊係有演技嘅人啦。咁其他嗰啲個個都係後生嘅，袁詠儀啊、趙薇啊，係咪？即係點同人哋比啫？咁所以就有份去參加金像獎，咁行下紅地氈，都好開心啦。所以一攞到嗰陣時係唔敢相信嘅，即係因為你一生人都冇諗過有呢一日嘅來臨，你突然之間嚟咗，你係唔敢相信。咁好啦，到第2次，哇！啱啱隔咗2年啫喎，又入咗，哇！我真係好好彩。但係點解好彩咧？因為打擂台好睇，打擂台嘅劇本咧係好嘅，所有啲演員咧係盡力去做嘅，即係每一個演員係盡力去做嘅，所有啲工作人員啊、攝影師啊各方面啊係真係好盡力去將呢部戲咧拍到最好嘅，係有一個心。一個工作好嘅態度喺度，所以俾所有啲觀眾估唔到4歲到84歲都會中意嘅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哇！我又因為呢部好戲，我有份拍，有運氣拍，咁我又入咗提名，又好彩嘅。但係因為 Teddy Robin 咧已經喺第2個專業嗰度咧已經係攞到影帝啊嘛。咁所以佢喺金像獎咧係報最佳男配角，咁所以肯定係佢攞啦。咁最佳男配角佢攞咗咧，我就實冇份㗎啦。咁所以我咪即係嗰日本來咧着住好靚嘅高踭鞋嘅，我哋平時你知我好識着嗰啲5寸7寸嘅。咁啲人成日問你咁老你做咩仲着5寸7寸嘅？人哋都知道你咁矮㗎啦。我話我唔係啊。
我有得着啊着啊，因為我遲多1-2年唔着得嗰陣時，陀咗嗰陣時，就永遠都冇機會着噶啦，所以我着得我就着啊咁。咁但係嗰日突然間黃色警告喎，落大雨喎，咁紅地氈一定浸水嘅。咁我諗下唔好啦，嗰啲鞋1000幾蚊、2000幾蚊，我着個拖鞋去啦，反正我又唔會上台攞獎。咁着個拖鞋咧，個拖鞋99蚊壞咗咪壞咗啦咁。點知係我一生人上台最多嘅一次，係我一生人最勁嘅一次。我真係好口響話，以後都冇好似今次呢個金像獎30週年咁勁啊！我上台4次，因為入邊有一個插曲咧係我作曲我唱嘅，咁所以變成阿 Teddy 同埋阿韋啟良 Tommy 咧，佢哋攞到音樂獎嗰陣時，點都話要多謝一個人，就叫我上去。咁嗰陣時就真係好開心上去。點就着住個拖鞋咧，係咁金像獎咁30年咁大嘅 party 嗰度拖上拖落拖上拖落。唔緊要，鏡頭影呢個頭啫都係。係好多人注意啊，好多人注意啊。但係觀眾見唔到，因為淨係影住你個鏡頭啫嘛。有，唔係遠睇有，係啦，但係我哋行家就話：哇，乜你着成咁，但係你對鞋又咁，我話落大雨啊嘛，大佬，你唔知道，你真係唔知你會上台攞獎。我話金像獎冇人知嘅，真係冇人知。唔係我證明一樣嘢，因為咧每次我記得2次啦，金像獎之前，音姐都好緊張啲衣着，有同我哋講翻，包括對鞋都話：喂，我睇中咗邊一對鞋啊？唔知靚唔靚咧，好高踭嘅。不過嗱，呢個我可以證明，每一次咧，音姐真係悉心打扮去出席嘅金像獎。嗰次LV 出咗一對新嘅金鞋同埋銀鞋，係咯，3萬蚊一對，咁我都話。攞唔攞到獎都唔緊要，一定要着住呢個 LV 嘅3萬蚊嘅鞋上台。點知賣晒，因為咧佢哋 LV 咧嗰日開個 party，話佢哋有新嘅衫、新嘅鞋嚟、新嘅皮包。原來咧請嚟嗰啲人咧已經訂晒啦，而佢係得金嘅一隻、銀嘅一隻、幾多號嘅一隻、幾多號嘅一，係俾人訂晒嘅。到嗰晚咧就同我有份競選嗰個。其中一位參賽者啦，我好熟嘅，而家突然之間係咯，唔緊要。佢頭先我講過佢嘅名嘅，而家唔記得。呢幾日老年痴呆，係啦，袁靚靚，原來嗰對鞋就着喺袁靚靚嘅腳度，仲有啊，佢着住30幾萬嘅晚裝啊！佢講過呢件事俾我聽，所以我記得。係咯，佢初初好興奮話俾我聽。哇！我睇中嗰對鞋，我好想買，一定點都要着。係啊，同埋因為我朋友個女咧喺入邊做噶嘛，所以我諗住一定買到噶嘛。咁原來我快，我睇到報紙之後我快，原來人哋前一日嗰個 party 人哋係訂晒嘅，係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哇，袁靚靚着30幾萬嘅晚裝，着住我要買同我爭3萬蚊嘅鞋，咁啊即係我都冇份啦。即係佢先兆啊嘛，即係乜嘢都有一個先兆嚇，一個先兆啊嘛。咁我真係攞唔到啦，入咗5名就得㗎啦咁。所以你話人生入邊，人哋話即係抱孫啦，3年抱兩啦。咁我而家真係一個抱孫嘅心情，真係3年抱兩。呢啲係好多演員，世界上好多演員一世人係冇可能會遇到嘅。咁你話我幾幸福啊？係咪？我覺得係天，雖然都係人為嘅，但係人為係人對我好，但係都係天俾機會我，真係天送咗一個最大嘅禮物俾我。但係唔係喎，音姐，其實我知你拍呢部戲咧，你好多人咧都以為你係上海人，我冇記錯，當中你講好多上海話㗎係咪？佢要我係江蘇同埋浙江、江南嘅人，唔係一定要講好正宗嘅上海話。咁但係咧就要上海口音嘅，有時蘇北話啦，有時用上海口音嘅廣東話講咁樣咯。即係但係我係代表一個身份，即係佢係要講話嗰個年代咧，新界係住咗好多人嘅，即係新界係好 local 嘅本地人啊嘛，即係本土人啊嘛，最 original 噶嘛。新界都係客家人啦。咁所以羅猛打交嗰陣時，一個打唔過叫兩個，兩個打唔過叫三個，三個打唔過叫一紮人。點解見到 Teddy Robin 醒翻嗰陣時，佢哋話要攰，見到鬼，原來新界人驚鬼嘅。
咁你咪諗起係喎，我哋70年代嗰個時候，全部香港人同埋包括台灣人都係好驚鬼嘅，因為嗰陣時啲科技啊、科學啊，我哋嘅知識未咁進步，乜嘢唔可以解釋，佢自己唔明嘅就話有鬼嘛。原來有鬼仲犀利過佢哋一紮人嚟打2個人，嚇到走晒。咁所以佢話，即係其實嗰陣時嘅新界人入邊咧，都有我係一個人，但係我嗰個角色係代表一小部分嘅人，即係原來都有上海人住喺新界嘅。即係我個角色係咁樣，咁所以咧導演就話：你一定要感覺喺畫面出嚟，你就要好語雅。導演，我真係唔知道咩叫語雅喎。咩叫語雅？即係你行出嚟嗰個樣，嗰個 attitude， 坐啊、行啊、動作啊，要好優雅。好斯文，又覺得好有文化，總之就係第一代嘅上海人嗰種咯，咁樣。哦，咁其實都幾難做嘅，但係我真係，我覺得我嘅戲感少，所以我就盡量學好佢啦。因為我唱歌嘅師傅巡演咧，亦都係劉德華啊、周潤發啊、汪明荃啲師傅嚟嘅。佢就係上海嘅第一代嘅歌星，同阿吳欣欣啊、姚莉啊，佢哋係同喺上海嘅歌星。不過吳欣欣啊、姚莉佢哋年紀係大啲啦，鄭婷啊嗰啲係年紀大啲。我老師喺上海唱歌嗰陣時得15歲啫，即係最細嘅上海歌星。咁所以我咪諗咯，我老師係咩態度咧？即係。佢好風光嘅喺上海嗰陣國民黨時代，佢好風光嘅喺度做歌星啦嚇。咁嚟到香港就好唔開心啦，屈住喺細間嘅一間屋入邊啦，點樣？咁老公又唔好啦，咁跟住跟咗阿李後雙先生，咁點知李後雙先生又早過佢走啦，咁變成佢係一個好多心事嘅女人，我就係諗到佢以前我細個睇佢係點樣咧？佢個心態係啦，我就盡量去將佢嗰種感覺，我睇佢嘅感覺，即係喺20幾30幾年嗰種感覺咧，就擺咗喺我而家呢個角色入邊。咁可能因為我嘅努力啦，即係雖然角色係好小氣，都令我係將呢部戲係有份參與拍得好好，同埋有份可以攞到個獎咯。